落緊雨啊，海洋公園嗰邊，各位，給你們看看啊，這場公園的時候多麼掃興，看到了吧？這是水珠。啊，好啦，講返廣東話講啦，佢而家颱風啊，因為我翻去先啊，好大雨啊，因為實在成把遮我哋啱啱反晒，好啦，直播而家啦。不過好似就係我啱啱連咗隻菇，啱啱連咗隻菇，你睇下我嘅樣。